係 JC 唔愛咩開麥吉美食坊啦，叫平平美食坊。你中意平平你就揾平平。你阿屌平平，你將三支香，平平嘅靈魂會出竅。你揾你屌閪嘅傻閪，我驚啊！唔愛我做直播叫平平啊！你阿媽架閪，你冇俾我老細知啊！老細啊，突然間你睇我唔到啊，好撚蠢啊！所以講你啊，同你講入屋叫人入廟拜神啊嘛！你阿媽架閪，你叫鳩到我嘅閪樣唔可以做直播叫平平做啊！你話係咪蠢閪嚟嘅？陣間你睇我唔到時，我保你唔到啊！傻閪，我驚啊！各位朋友啱冇？啱嘅朋友俾我3個3，同你講俾佢知道呢個傻閪俾我屌嗰度嘅黑死下咁樣。哎呀，你唔可以做巴吉嘅，你先唔可以做直播，俾平平做直播啊！你嗰啲蠢閪啊！你阿老母真係好家教啊，教到你咁嘅陀衰家。人哋講入屋叫人入廟拜神啊，同你講呢條咁嘅傻閪入到人哋屋企連咁肥，同你講打狗都睇主人啊嘛！各位朋友啱冇？啱唔啱？各位朋友你講啱冇？係啦，死到就真係同你講，真係好家教啊！你同你講家生有福啊！你係咪抵屌去嘅？係咪唔驚屌嘅？同你講睇人啊嘛！你阿媽你去到海外天食飯，哎呀你講唔好食啊，大同嘅飯好食啲啊！你睇海外天會叫你唔好傻閪，好撚蠢啊！同你講係咪教死唔正？同你講入屋拜神入廟咩？入屋叫人入廟拜神啊嘛！崩口人就被金口碗啊嘛！係咪幾撚大膽啊？平平佢中意你一件事，平平你冇權阻止佢中意你，但佢煩到我喎！佢講可以麥吉係咪落台啦？呢個主播俾平平做直播主播幾撚蠢啊！咪俾我屌嘅冚家拎啊！同你講，哎呀，祖宗18代我都屌鳩埋啊！同你講，屌到你上天花板，因為好多人支持我，333支持我，同你講3代人我唔屌啊，屌得少啊！同你18代添啊！同你講啱冇？各位朋友啱唔啱？各位朋友係唔啱咪幫我寫3條7同鳩佢做7，我驚啊！